呢度咧係元朗朗天峰啦，我哋係一 B， 咁就一層咧就2梯8伙嘅。今日咧我哋過嚟幫表人驗個 D10。咁一入門口咧就係一個長嗱嗱嘅客廳，都算實用嘅，四四方方。咁就發展商送咗餐台椅啦、梳化啦、2把遮啦，跟住茶几啦、電視櫃啦。呢邊望翻轉頭咧，就係開放式廚房，咁就有呢個焗爐加蒸爐加微波爐3合1。跟住呢邊星盤啦、垃圾桶見收好版未裝好。咁跟住呢邊係儲物櫃啦，儲物櫃嘅呢件層板崩咗嘅，見唔見？之後咧就抽油煙機，呢度係電磁爐，冇得明火煮食，冇鑊氣。咁跟住呢個係飛利浦飲水機，咁啲插座咧我試過有電嘅，冇問題。咁呢邊係洗衣機。跟住雪櫃，雪櫃咧下邊好搞笑，開上邊下邊一齊，開下邊冇問題。咁跟住呢邊廁所啦，名廁嚟嘅，咁入邊啲瓷磚啊、玻璃啊、瓦仔啊，全部都 OK。星盤冇漏水，呢邊名廁好啊。可以裝到人哋沖涼，跟住瓦仔有問題，呢件爭2 mm。咁跟住我哋繼續出去睇個主人房啦，你都冇工人房係咪先？得主人房啦，所以咁呢個衣櫃啦、床啦，咁佢個窗咧未裝窗簾啦，我哋要自己搞啦。玻璃冇問題嘅。係有少少水漬，跟住其他埲牆啊，都係啲油漆啊、崩花啊。呢邊有條裂痕咯，見唔見？咁跟住地磚都冇問題，係呢邊收口好肉酸唔得。咁跟住呢邊係向北嘅露台都 OK。呢邊行去市中心好鬼遠，要10分鐘先可以買到老婆餅。仲有呢邊就去水窿唔平嘅，咁渣㗎。